Hello，你好啊！又再見到大家啦，又係女人唔可以懶嘅時間啦。好耐都冇拍片分享過啦，同大家。咁今日咧，我咧就喺我個Facebook 嗰個private 嗰個群組度咧，就發起咗個投票，就睇下大家之後咧就想睇乜嘢分享。咁我希望咧，極其希望今個禮拜五可以出到條片啦。咁我而家出呢條片係為咗乜嘢咧？咁其實我諗有啲朋友都知道㗎啦。咁我今日係有一個好唔愉快嘅經歷，即係我買 skincare 都買咗好多年，大大小小唔同嘅牌子，但我今日都好唔愉快嘅經歷係令到我好嬲咯。即係大家可能我唔 expect 大家一定要支持我話我啱㗎，我就係想講件事出嚟，因為你當我小氣又好，玻璃心又好，我真係堅嬲嘅今次。咁話説咩事咧？咁我早兩日咧就收到大家咧有睇開嘅都知道咧，我其實咧都有買呢個 Julie 牌子嘅，因為我中意買佢嘅玫瑰精油啊、玫瑰系列產品啊，咁都買得唔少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收咗，唔係早兩日咧收到個短信啦，咁就話叫我去攞呢個15ml 嘅玫瑰花水嘅 sample， 咁都好靚嘅，其實呢個都幾好用嘅，好保濕嘅。咁呢個細支咧方便攜帶，我都好中意嘅。其實，咁點解會一套戲咧？咁話説啦，我今日去咗喺東區某個好大商場嘅一個 Julie 嘅分店嗰度，就諗住攞啲 sample。原先咧就諗住攞啲 sample 咧就好快嘅啫，因為可能我嘅經驗啦，咁未必話係我啱嘅嚇。通常咧我去到攞 sample 嘅話咧，無論其他牌子啊，咁通常 sales 就算咧 sell 緊客咧，都會叫我你等一等。咁然之後咧過冇幾耐咧，因為攞嘢好快嘅啫嘛，佢就會叫客你睇睇先。咁然之後咧就用好快半分鐘之內咧就幫我攞啲 sample， 咁佢就繼續做佢嘅客咁樣嘅。咁嗱，你當我係 take it for granted 又好咩都好啦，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呢個係最好嘅，因為你唔使攞少少嘅個客喺度等咁耐啦。咁同埋你都係講緊嗰半分鐘都唔使，我相信睇緊嘢嘅客咧理論上咧都唔會介意，我自己唔會咯，至少。咁我今日去到啦，咁就sales 姐姐就 sell 緊兩個客。咁佢哋應該係一對母女嚟嘅。咁我企咗2分鐘攞住個電話，其實都一定知道我係等緊攞嘢啦，唔係問嘢嘅。咁跟住企咗2分鐘，阿姐姐先嚟問我。我一諗翻下，我當然自己激氣就加多咗，可能會加多咗個人少少嘅感情色彩喺入邊嘅。咁係啦，總之我盡量還原當時嘅情形啦。咁過咗2分鐘之後，佢望下我，然之後我就示意俾個 SMS 佢睇。我話我嚟攞嘢。咁佢同我講 exact wording， 嗱語氣可能我會加咗啲個人感情成分。佢就同我講：我而家有客喺度喎，你一係行個圈翻嚟咯，一係你就企喺度等。咁我嗰陣時都頂住道氣㗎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算啦，可能佢唔識講嘢。咁我就見到佢哋其實都去到睇完啦，埋單啦，我要呢2樣嘢咁埋單嗰個地步。咁我就覺得算等都唔應該等太耐啦。咁點知一等，我等咗10分鐘。呢10分鐘裡面係發生咩事咧？佢同人哋攞咗嗰2件貨啦，擺好佢啦，跟住唔知同人哋講啲乜嘢啦，我聽唔到。咁等到5分鐘嗰時，我已經好嬲啦。我有諗過，我唔攞啦，我走啊，我唔等你啦。但後尾諗下，咁我咪輸咗咯。咁我為咗啖氣，咁我繼續等下。咁跟住咧，到後期咧，咁佢終於俾錢啦。咁然之後就話啦，嗱你嘟原本咧就1500幾，而家折咗咧就1400幾。咁好啦，你嘟呢度，我有少少我心嗱，當然可能係我自己個心理變態或咩啊？我係覺得佢專登拖慢嚟做嘅。你要企喺度等嘛，你咪等咯。咁就你嘟呢度啦，咁啊嘟完之後啦，出咗張單，然之後就詳細解釋張單啦。嗱，你買咗一支，我好記得嘅，一支沐浴露同埋一支 body lotion，乜咁啦講完之後咧，
就慢慢幫人入袋啦。跟住就話入咗個袋啊，呢個袋會唔會太細啊？你需唔需要一個大啲嘅袋？但係佢知道我喺度等緊佢喎，不如跟住搞個紙袋1分鐘，跟住然之後喺個櫃桶出嚟攞啲 sample 俾嗰兩母女啦。我啱啱俾人截斷咗添，係啦，咁佢就攞啲 sample 出嚟啦，咁然之後就話問嗰兩個人啦，我送咗呢個 sample 俾你，你哋想要多啲泡沫啊，定係少啲泡沫㗎？嗱，呢個我都唔介意，你送嘢俾人問清楚係唔介意啦。我有少少我自己覺得佢係專登係拖慢嘅程序咁樣咯。我已經頂到呢度啦，咁我仍然係企喺度。我面色已經唔好噶啦，我知道我自己好黑面噶啦。咁好啦 ，sell 完個客啦喎，就下次再嚟啦，拜拜咁。然之後佢都唔係即刻問我喎，都過咗5至10秒。小姐你攞乜嘢啊？你俾個電話號碼我啊。咁我就講咗個電話號碼俾佢聽啦，跟住佢就咁 suppose 我唔知人哋個 system 係點樣，但係我覺得你入咗我電話號碼 suppose 已經有 record 知道我攞咩啦。跟住佢再問我，你介唔介意俾多一次個 SMS 我睇啊？於是者我就俾佢睇啦。跟住佢好喺櫃桶度攞出嚟，其實我覺得我攞嘢成個 process 可以係少過30秒嘅。咁佢就喺個櫃桶度攞咗呢支嘢出嚟。嗱，我哋咧送翻個玫瑰花水俾你，跟住我話得啦，我走啦。我話你繼續做你嘅生意 ，which 其實個鋪頭已經冇人㗎啦。咁但係其實佢 sell 緊嗰兩母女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客行入嚟嘅。咁正常嚟講，我覺得啊你係咪應該會即係你唔會視若無睹㗎嘛？有客行入嚟，你點都話你隨便睇啊點樣？係冇㗎。As if 嗰兩母女咧係使1000幾百萬咁大豪客咁樣啦，佢淨係隻眼淨係見到嗰兩母女。我當時係心諗，如果你係sell 緊一個客，你乜嘢都理唔到噶啦，不如你拉閘啊，或者撳飛啊，你做完一個客完成咗啦，你先至可以 serve 其他人啦。咁你唔係啲客行到入嚟，你係完全唔理人咁樣噶嘛？咁我已經好嬲，咁我就得啦，我攞咗，跟住我就走啦。跟住我老公咧，佢其實都係佢喺門口遠遠，即係隔咗條巷仔咁等我。咁佢都覺得係有啲問題，跟住佢就專登好大聲咁問我點解咁耐嘅？我就話人哋要做生意啊嘛。咁跟住我係氣頂到咧自己咧久久不能平復。咁跟住跟住咧我就想上網揾個客戶服務電話啦，揾唔到啦。咁跟住係要去 online， 我係要去個 online store 嗰度咧揾個客服 online 嘅客服，我就問佢如果要投訴我可以點做，咁佢俾個 email 我。咁最後我都係覺得唔得，我太勞氣啦，覺得可能大家覺得我係玻璃心，好小事，即係人哋做服務性行業即係我都應該體諒佢，忍讓佢。咁但係我淨係其實拍呢條片就係想抒發，話俾大家聽，我今日係有幾唔開心咯，因為平時如果你哋當中多數人其實都唔識啦，可能睇我片多啦，有啲真係識我嘅人都知我平時係一個出街係對人係咁唔該啊、唔好意思啊、麻煩晒啊嗰啲人嚟噶嘛。佢係激到我冇發爛渣，最後好彩我就攞咗得冇問題，你繼續做你嘅生意，咁我就衝咗出去啦。咁我知道佢知我係嬲嘅。咁我今日咧想分享嘅咧，唯一一條片咧，唔係分享護膚品，就係分享我呢個非常不愉快嘅經歷咯。咁今次個結語就唔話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啦，就係希望大家話俾我聽，其實係究竟係我太玻璃心啊，太小氣啊，定還是人哋真係有問題咧？因為我真係好唔開心咯，而家。咁無論如何，多謝你睇到而家。點都好啦，我會繼續以平常心同埋樂觀嘅心態去迎接我未來呢個護膚嘅事業嘅。咁希望禮拜5可以拍到條片 upload 到俾大家睇啦。大家記住，女人係唔可以懶嘅。